多爭議啦。死唔係咩咧就冇乜爭議㗎啦。其中一個冇爭議咧就係咧，死咧唔係一種疾病嚟㗎。你唔係病，所以死咗。你記得我哋講過老化，即係衰老啊嗰啲嘅過程啦。咁當然你話啊唔係喎，好多人死都係病死㗎喎。咁咧就係咪病死啊？啲人係咪病死㗎？睇你點解釋，即係佢個病啦嚇。俾人自殺，俾人激死添係咪？嚇死啊咁係咪？咁我哋講話唔係一種病咧，就當然我哋都明白咧，衰老就唔係一種病啊嘛，所以我哋講咧，人衰老然之後到死亡咧，就唔應該係一種病啦。除非你話衰老係一種病啦，咁所以你先要咩揾啲藥翻嚟食咧，食到唔好老啦咁樣。如果唔係嘅話咧，咁你知道呢個即係絕對唔應該一種嘅疾病嗰種嘅方式嚟去睇，即係所謂去死嘅。咁當然係有好多人咧，實在咧，即係今日係好多人係喺醫院度過身嘅。咁喺我讀書嘅時候，而家開始美國嘅醫院咧就會提倡咧嗰啲過身嗰啲病人咧就翻屋企過身。即係如果佢哋都知道大家係咁嘅時候，喺醫院咧都唔會有啲咩做嗰啲咧，咁叫翻屋企度過身。點解啊？點解翻屋企過身啊？醫院咧係一種好冷嘅地方嚟㗎嘛，嗰啲嘅無論人啊、嗰個地方啊、周圍嗰啲儀器啊嗰啲嘢咧，係一啲即係全無溫暖感嘅地方嚟㗎嘛。咁所以醫院都知道呢樣嘅嘢嘅。咁所以佢建議咧人咧，如果你真係知道差唔多過身嘅時候咧，不如翻屋企，係一個咩你最熟悉，又係你最溫暖嘅地方咧嚟到過世，即係離開。咁屋企人都可以陪住你，因為都冇乜嘢做㗎啦，係咪？咁咪吊住啲鹽水咁咪過身咯咁樣。咁咧所以就而家都倡議咗呢樣嘢。咁香港我唔知啊，香港可能即係我諗中國人都好避忌㗎嘛，係咪？屋企過身唔係吧咁樣，即係好多人會有呢啲咁樣嘅諗法都唔同。咁但係美國人反而咧，佢哋而家提倡咧就係翻屋企嗰度，如果可以嘅話。咁死亡固然梗唔係一種疾病啦嚇，死亡咧唔係疾病咧，死亡亦都係我哋與生俱來一個過程。冇人咧係可以咧就話我唔使即係要走呢個過程嘅。咁所以啦你生得出嚟咧，你知道有一日咧你就會離開㗎。咁我哋咧就會人人咧都會走即係呢一個咁樣嘅過程，咁冇乜人爭議嘅。冇人話俾你聽咧，我唔使嘅嚇，我超人嚟嘅，超人都分咗家產啦而家。咁然之後咧如果係咁嘅話，我哋使唔使驚死啊？既然間又係唔係病咯，係咪啊？又唔係咧嚇，即係我哋可以避免嘅一個過程嘅，人都會有㗎啦咁樣。咁你使唔使驚啊？使唔使怕死啊？呢個唔怕死嘅。冇人怕死啊！就好多人驚㗎係嘛？特別越後生啲就越咩？即係唔係越後生，中年嗰啲啊，中年好怕死呢啲啊。點解特別中年怕啊？後生嗰啲就咩？初生之犢貴苦啦，即係我哋講緊死字都唔識死啦。老嗰啲咧？佢係識寫個死字啦，所以佢就唔驚啦。中間嗰啲咧，中間就行咗一半，係咪？呢個仲有一半噶嘛？冇得行啦咁樣，好驚噶嘛，係咪啊？就算唔係，佢都會數手指噶嘛。咦，再嚟輪到我啦，咁樣，咁又增加咗一種嘅恐懼感啊。好啦，我哋話就話咧嚇，即係咁啊應該唔驚㗎啦，但係其實好多人都驚嘅。咁驚咧有啲咩原因咧？其中嘅原因咧，好多人都認為咧死係好痛苦嘅，係咪啊？尤其是而家好多時候喺醫院度過身，患病或者係身體唔好，咁咧而引致死亡嗰啲，咁
咁啊好痛苦嘅喎。就算唔係好正常咁樣過身啦，你會同一頭先都話你有冇人即係睇住個人過身啊咁樣？點過身？唔係好痛苦啊！你問佢痛唔痛苦啊咁樣？嗱，一般我哋唔係醫學唔係醫護人員嗰啲，我就會只係睇到佢咩呼吸一路冇噶嘛。即係從佢正常咁呼吸，慢慢佢越嚟越急速，急速到一個地步咧就你再急，因為其實佢掙扎啦，即係急速嘅時候，掙扎到佢冇晒力嘅時候就點啊？就越嚟越慢啊嘛，即係可能吸咗一次就停好耐，咁先有第二次，但係佢仲會有反應噶嘛？呢段時間最難過噶嘛，佢未完全咧，即係停止呼吸。咁但係佢已經好迷糊啊，慢慢咧係要離開啦。咁所以如果你陪人離開世界嘅時候，你會見到呢啲，即係咁你痛唔痛苦？你係梗唔痛苦啦，係咪？所以成3個鐘㗎啦。佢因為嗰個過程，因為最後尾佢停止呼吸嗰段時間都有段時間㗎，即係都唔會話好快啊咁樣。咁嗰個即係。我陪到嗰個弟兄，即係見到佢掙扎，即係呼吸掙扎咧，咁個太太嚟㗎，個太太就陪佢咧就話：你唔好掙扎，即係你慢慢咧好正常嘅呼吸咧，慢慢就唔辛苦離開㗎啦。人恐懼就呢樣嘢啫嘛。好啦，咁啊人恐懼仲有啲咩咧？留戀啦，係咪啊？我仲有啲嘢未食過。有啲嘢未睇過，有啲地方冇去過，有啲未試過，係嘛？咁就走咯咁樣。有冇啲嘢可以咩？你完全做好晒嘅有冇？冇人咧可以做晒佢啲嘢啦，然之後話咧，得啦，我做晒啦。除咗保羅之外，保羅話咩啊？當跑路我已經跑晒啦。點啊？好多人咧都覺得咩？我做啲嘢未做，咁咪留戀啦，即係覺得唔捨得啦。有啲嘢咧，咁當然有可能有啲唔捨得咧。應該同第3個好有關係嘅，應該先睇啦。佢嘅即係佢嘅唔捨得，可能仲有一啲嘢佢真係未做嘅。佢真係有啲嘢，譬如佢以前做咗啲唔應該做嘅事，咁佢未解決到嗰啲嘢，咁都幾慘嘅喎。或者佢做錯啲錯事。人哋嬲咗佢，一路都冇原諒到佢嘅，都棘喺心裏邊。俾我講下，即係我哋而家有啲倡議，啲老人家會做啲乜嘢啊？咁啊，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懼怕就係喺嗰刻裏邊就諗下，咦有冇將來嘅咧？有冇未來嘅咧？即係人死咗去邊度咧？係咪好驚啊？即係人死咗冇啦，咁乜嘢都冇。死咗去邊度咧？咁嗰種恐懼感啦嚇，即係有時都幾驚㗎，即係要去一個唔知嘅地方，或者唔知去唔去嘅地方，唔知有冇地方俾我去嘅情況，咁咪好驚咯。咁呢個其中一樣啦。咁掛慮啦，有啲人就掛住屋企人，掛住啲仔女，掛住啲孫，掛住啲錢。有個啲人掛住錢啊，掛住啲樓，攬住啲錢過世啊嘛，即係攬住啲錢死啊嘛。咁咧就好多時候我哋驚係因為好多呢啲嘢，有呢啲嘢咧其實都代表咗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喺個人嘅生命上面咧，我哋冇好好地嘅處理我哋自己嗰個嘅人生。咁宗教咧有時候我哋就會話俾啲答案。